暗瘡原來咧，我哋氣溫咧每升1度咧，我哋個皮脂腺咧就會分泌多10% 嘅油分喎。Hello，我係 Maggie 老師啊。咁啊，而家咧好熱喎天氣，大家覺唔覺？咁啊，開始夏天啦。咁有兩個問題咧，好多時大家都係 suffer 緊嘅。第一個就係暗瘡問題，第二個咧就係毛囊發炎。咁其實兩者有咩分別咧？嗱，先講暗瘡啦。暗瘡原來咧，我哋氣溫咧每升1度咧，我哋個皮脂腺咧就會分泌多10% 嘅油分喎。咁你諗下，我哋夏天比冬天可能爭好多個溫度，咁你可想而知我哋出幾多油。咁好啦，大家買護膚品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唔識揀啦，即係除咗你揀控油之外，你就唔再識揀。咁留意有兩個標籤，咁咧第一個咧就叫做 oil free，就係一啲免油嘅成分，咁啊裏邊係冇咁多油嘅。第二個成分咧就係 non-comedogenic 啦。咁呢一個中文咧叫做不致粉刺或者不致痘，即係話佢個成分係比較清爽啲，就唔會容易出粉刺或者暗瘡痘痘嘅。咁可以買護膚品嘅時候睇一睇個標籤。我成日都同啲客講，唔好淨係睇暗瘡皮膚專用，一定要大約知道個標籤係個成分係啲乜嘢。咁如果大家有呢個知識嘅話咧，就最好不過。咁啊，遲啲可以教大家成分嘅。咁好啦，第二個問題就係毛囊發炎啦。好多時以為咧係，會唔會係咪暗瘡啊咁樣？我其實咧好相似嘅，因為都係紅腫同埋好痕。咁就係我哋每一個皮膚咧，我哋都有毛囊嘅。咁但係有時熱得滯或者你焗親佢咧，就好容易個皮膚會發炎喎。特別係背脊嘅地方。咁我哋一定要着啲好清爽嘅衣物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清潔去角質嗰方面，我哋要做到好足。咁保持住我哋肌膚嘅乾淨潔淨程度啦，咁樣。咁啊，希望可以呢啲嘅小影片可以俾大家少少嘅 tips 啦。咁我哋遲啲再講關於多啲暗瘡嘅嘢俾大家知道。我知道大家暗瘡係非常之緊張嘅，好冇？咁啊好啦，遲啲見。